上季咧一共有3隻10歲馬入批嘅，數唔數到係邊3隻？有10歲馬都難喎。係啊，有3隻馬入批嘅，咁有2隻係贏到馬嘅。OK，有一隻咧係廖康明嘅，長途一嚟咯，一嚟咯，蔡明少騎嘅12檔，贏科超影。冇錯就係贏科超影啦。咁佢嗰當季係1 win 2批嘅，之後呢2隻同一個馬房，文家良嘅不是，丁冠豪都不是，華倉華倉嚟嘅， 10歲。可以估咗我練馬師先，徐宇石不是，容天鵬都不是，喂，好兩個就係估晒㗎就咯。嚟估晒㗎啦，係喎，都唔係鄭俊俊偉偉啊，嚇係蘇偉賢啊，嚇係啊，一隻短途，一隻長途，有冇騎師啊？董明朗，巴基之友。冇錯啊。唉，估嗰隻易啲啊嘛。嗱，另外一隻係啡色衫嘅，其實係田泰安成日騎佢嘅，我都唔知點解，原來我都唔記得咗，原來董明朗贏。醒我屌我記得我記得你醒加油啊！醒目勇區。係啊。